大家好，今日又到呢個大眾占卜嘅時間啦。咁咧，今次個問題咧就係他為什麼會冷落我咧？咁咧就唔限一個關係啦，同時間嘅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諗好呢個問題咯。咁我就準備洗牌，之後我就會抽出3張嘅。好啦，準備好啦喎。好，咁就抽第一張啦，咁就第2張啦，同埋最後啦，第3張嘅。咁好啦，而家就俾你哋揀啦，咁就 A、B 同 C 啦。咁準備啦喎，咁就1、2、3，好啦，見牌啦。首先 A 嘅選擇啦 ，A 呢個咧，咁近排嚟講咧，點解會冷落你咧？當然啦，就好多問題咁圍繞住佢嘅，所以佢暫時咧個腦咧都未放得空出嚟嘅，咁就比較忙嘅呢段時間。咁佢專注於一樣工作先啦，首先，咁其實仲有好多嘢等住佢會去做嘅，所以呢排咧佢都會比較忙嘅狀態嚟嘅，係啦，未分到身咁啦。咁好啦，我哋第2張牌啦喎，第2張，咁好明顯啦，佢咧都係會為咗一個目的咁嘅，所以近期嚟講咧都係會比較有忙少少啦，但係唔係特別忙嘅啫，即係專注喺一樣嘢嘅啫。咁咧之後佢就唔會冷落你噶啦，咁佢就會揾翻你嘅，所以呢張牌嘅選擇咧就可以放心啦，暫時性啦，比較短時間嘅都。第3張啦，第3張嚟講咧，近排點解冷落你啦？因為咧佢顧住去揾其他嘅唔同嘅朋友啦，有好多唔同嘅朋友會出現到嘅，所以咧應酬嘅時間會比較特別多，所以更加會冷落咗你先啦。暫時嚟講嘅啫，都係因為呢張牌都係會比較注重喺揾朋友嘅身上。好啦，咁今日嘅大眾占卜咧就差唔多啦。咁鍾意我呢個大眾占卜嘅朋友咧，咁之後都想支持翻我哋嘅，都想繼續出片嘅，咁就要幫手 like 啦、share 啦，咁同埋咧鍾意嘅可以 subscribe 埋我哋個 channel 嘅。咁希望呢度嘅牌可以幫到你啦，咁就多謝你哋啦，拜拜。